J-A-N-E-T 只能夠讀 Janet 或者 Janet， 絕對絕對不可以講 Janet。 如果你真係唔鍾意 Janet 呢個音嘅，你大可以用呢個字，個讀法呢就係 Janet 或者 Janet， 亦都可以用呢一個噃，個讀法呢就係 Janet 或者 Janet。 J-A-N-E-T Janet 我認為一個好好嘅名字，又唔啱得咁巧啊！我識得叫做 Janet 嘅女仔咧，個個都受外為中嘅。我就係唔明白點解佢哋肯俾人讀錯個名字，甚至肯跟埋人錯添，真可惜。